好啦，咁大家會睇到啦。咁其實咧，而家我哋現場啦，咁啊，大家睇晒嘅灰模啦。咁今年咧，Moto Helix 咧，無論喺大比例、速度、細比例方面咧，亦都非常之有個心機啦。咁我哋都期待一下啦。咁嚟緊會再做啲咩車咧？我哋會再睇下嘅。咁啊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再拍其他嘢俾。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嚟到 Moto Helix 嘅現場啦。咁現場會睇到一個咧係爆炸圖嘅現場唯一嘅一套嘢啦。咁啊，呢套係咩咧？就係1:64嘅 FD 二軚巴佬嘅爆炸圖完整零件。大家會見到呢一個 size 咧係超過一個 A1 size 嘅。咁咧有好多唔同嘅零件啦，包括你見到基本上同一架真車冇乜分別㗎啦。咁所以咧亦都係 one of one 嘅嘢啦。咁稍後唔知會唔會賣，或者可能縮細版啦。咁啊好啦，我哋去睇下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哋就會見到 EK9 啦。咁其實Moto Helix 不嬲喺做大比例嘅車方面咧做得相當之唔錯嘅。咁嚟到細比例方面咧，咁亦都會見到一套嘅有 No Good Racing 啦，仲有一啲唔同拉花嘅頂啦，有碳尖頂嘅呢一部啦，亦都有啦。咁其後亦都有 Spoon 啦，大家好熟悉嘅。咁嚟到後面呢一度咧，亦都會見到有呢一個NSX 啦。咁 NSX 咧亦都會見到有唔同嘅款式嘅。咁啊，嚟到由大比例轉向細比例，可以留低幾多個 percentage 嘅嘢呢？咁呢一樣亦都係好考 Moto Helix 佢自己嘅實際嘅資料啦。咁啊，好，咁我哋咧就繼續睇下其他啦。FL5個款式咧，大家會見到咧亦都有做過改裝嘅版本嘅。咁跟住咧，亦都有 S2000啦，亦都會見到。咁就會見到啦，會有出光啦，甚至會有出光嘅 FL5款式啦，亦都會見到啦。咁仲有 FD2嘅銀色啦。咁其實 FD2佢哋喺車型方面都真係幾殺食嘅。咁咧再俾一個預覽圖俾大家睇啦。其實咧就會有一套咁多款式嘅效果啦，咁就會見到嘅。基本上就係一大堆嘅碌色得嚟咧，亦都好有佢哋自己嘅諗法嘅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咧就會見到啦，一套4架嘅 TMCS 特別版啦。咁現場咧擺嗰架款式咧就係呢架全白色嘅 Mugen EK9啦。咁啊嚟緊亦都我今日都應該賣晒㗎啦，我見到。咁啊可能都睇下有冇機會啦。咁啊嗱，其實呢幾款咧亦都係今次嘅會場限定，無論係拉花以及細節方面咧亦都比較好嘅。我見到咧，尤其白色上面嘅出色度咧，比之前咧FD 系列啦，會做得更加之優勝啦。咁落到嚟亦都有全新嘅帽啦，大家咧會見到呢一架應該我冇呢架我就真係唔係好識啦，應該係綠袋係啦 ，Evo 6啦。咁跟住仲有呢一架無限嘅 DCE 啦。咁其實仲有呢一架咧，亦都係 Audi 嘅，應該係 RS6係啦。咁跟住仲有4代啦。Alfa Romeo 嘅8C，咁呢一個咧亦都有啦。咁啊，大家會好期待啦。咁呢一啲款式咧，唔知係咪真係會做到全開冚啦？咁啊，主理人嘅地方啦，咁今日佢哋就唔喺度啦。咁呢架亦都係9代啦，今日都會見到啦。仲有 Spoon 嘅 Life 嘅 S2000啦。咁呢一個咧喺個完成度喺個車尾嘅結構方面咧睇得出非常之靚仔。咁啊，仲有。魔王呢個應該係魔王款式嘅 S2000啦，咁亦都會見到啦，咁啊效果相當之唔錯嘅。咁啊轉過嚟，大家呢一啲呢就係成日都見到嘅嘢啦，咁啊我都唔多講啦。咁啊灰模今次呢唔係好多，但係足夠有餘啦。咁啊大致係咁啦，我哋好啦。咁今次呢亦都會場亦都有曾經展出過嘅版本啦，會見到係爆炸圖版本嘅。Evo 啦，有一套，咁呢一個係一個相架嘅形式效果啦，大家會見到啦，就會有幾部嘅，咁就會見到係咁樣嘅效果啦。咁上面就係有啲較為大比例少少嘅 EK9啦，同埋大比例少少嘅 Spoon 啦。咁啊，其實佢哋做大車不嬲都品質上面非常之穩定㗎啦。咁啊，我哋再其他一下佢仲會有啲乜嘢新嘅 product 啦。